大家好啊，膠粉啊！今日講一個話題啊，咁就係男人唔壞，女人唔愛。咁咧，咁呢個話題都其實正經嘅，係啦。咁咧，如果你係一個男性啦，咁你係好多年識唔到女朋友嘅，咁你需要睇睇呢條片啦，係啦。咁咧就，咁我首先定義壞人先啦。壞人咧唔係話你係殺人放火、奸人擄掠、老人勒索嗰啲叫壞人。咁壞人咧，其實可能佢係呃女仔，氹女仔好叻嘅，或者係成日都撩女仔嘅，亦都或者係佢好多女啊，啲女識完一個一個位，一腳踏幾船，即係喺呢啲叫壞男人，唔係話佢法律上真係去做啲壞事，俾人拉咗坐監嗰啲叫壞男人啊。咁清楚呢樣嘢先，即係例如好似我哋娛樂界嘅阿陳冠希啦。或者係Boys 嘅 Steven 啦，仲有阿周永恒咧，咁其實佢都係都相信佢係多女嘅，咁但係佢都係可能有啲人會將佢定義一個壞男人啦，係啊，咁就點解佢會溝到女，你會溝唔到女咧？嚇，就係討論個問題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可能係從來都冇溝女或者溝唔到女啦，係啦，咁可能單身咗十幾廿年或者係五六年咁樣咯，係啦，咁你覺得自己條件好好嘅，咁我都係高大靚仔啊，有型啊，係啊，讀書又叻啊，又有正當職業啊，咁咧又有啲興趣嗜好啊咁樣啦，但係點解我溝唔到女，人哋溝到？咁咧就首先我歸納咗五個原因，五大原因啦。咁第一原因咧就係可能咧，淨係你自己覺得自己好嘅啫，其他人咧並唔係咁睇嘅。係啦，咁你中意讀書啊？我中意好讀書啊，讀書書中自有黃金屋啊咁樣。咁但係人哋覺得可能覺得你自閉，可能覺得你讀書即係讀死書咁樣，或者你覺得自己有正當職業啊，咁啊好叻啊。咁但係換轉人哋覺得可能。你只係一個平庸嘅人啦，有份工打咁樣啦，即係覺得即係唔即係其實呢個都係比喻啦，即係我意思就係你自己覺得自己好，但係人哋覺得你未夠好，咁人哋咧一個女仔佢會揀啲更加好嘅，比你更加好嘅，係啦，咁第一個原因咯喎，咁第二個原因啦，咁咧其實好人啊嘛，咁好人咧就係你可能係有時咧你正正經經咁講一樣嘢咧係好悶嘅。咁咧，好似你返學上堂咁樣讀嗰啲free can buy 咁樣，咁都係咁讀啦。咁點解啲人成日都要去補習，去嗰啲補習社俾幾百蚊或者千幾蚊去聽嗰啲補習名師講嘢咧？因為佢講得有趣啊嘛，佢包裝得好啊嘛，即係佢得閒又搞個爛 gag 啊嘛，咁咪多人去咯，咁咪多人睇咯，咁啲人咪願意俾錢咯，係啦。咁其實你返去中學嗰度。問啲阿 Sir 唔識問啲阿 Sir，咁其實佢都會教你噶，係咪先？點解你中意去補習咧？就係個人咯，係啦。咁咧就同埋第三點咯喎，咁咧就係我覺得即係呢點係我自己諗出嚟嘅。咁其實女性內心嘅原始自然需要，咁其實呢個女性佢係天生出嚟咧都係做被動啊嘛。即係無論嗰個性器官嘅結構嗰度，咁都係被動嘅一方啦。咁咧，其實佢係希望俾人征服咯，係啊。咁如果你啊呢個女性唔會希望話做主動啦，或者有啦，但係少咯，即係嚇係啦。咁其實誒係啦，呢個係我諗嘅，即係其實佢內心係中意人追啦，中意人氹啦，中意人俾人被征服啦，總言之，所以有首歌叫征服就係咁解，係啦。咁咧就第四點啦，就係、唉，即係呢個其實都係玩心理，就係即係將啲衰嘅嘢俾個男人做咗咯，係啦。咁就係你係壞人，我係好女人咯。咁咧就係其實我都係半推半就嘅，係啦。咁咧其實都係衰過你啦，咁係啦。咁就係嗰個壞男人係可以孭鑊啊！即係佢話即係我壞嘅，其實即係好似係隔咗30年講翻，其實阿媽同我老豆咁樣講翻啊，其實都係老豆啦，點樣？
追我啦，我都係咁樣半推半就咁啊，俾佢呃咗啊咁樣啦，即係可以有啲咁樣講下咯嚇，即係呢個咁樣啦嚇，即係讓呢個壞男人孭鑊。咁同埋你中國人更加就係啲儒家思想咁樣就係、女仔啊要守禮啊，唔可以做主動啊咁樣啦嚇，咁就係、所以呢個其實就係壞男人就係去做主動啦嚇，周圍撩女仔啦，咁我俾人撩咗咯，咁就係都係佢衰，就係、我係好嘅女仔嚟㗎咁樣係。好啦，咁最後一個原因咧就係、我覺得就係女仔其實都想玩啦，簡單嚟講。係啦，即係你個壞男人就會好多嘢玩啦，咁樣連女仔都要諗話題啦，係嘛？即係我哋今日去邊度玩啊？好玩啊，咁樣係啊，或者係話你好正啊，咁樣，即係令到女仔同埋咧，即係女仔中意玩嘅，即係佢都唔會話，即係人生出嚟都中意玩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咁咧就咁你謙謙君子咁樣，手仔都唔掂下嘅。咁其實真係好難搞呢個。同埋咧，你壞男人咧，佢可以用各種方法令到女仔有情緒起伏啊。係啦，咁情緒起伏咧，其實佢個腦會分泌啲嘢嘅喎，咩安多酚啊嗰啲嘢嘅喎，咁令到佢好開心嘅喎。咁慢慢佢可能係上咗去啊，不能自拔咁樣嘅喎，可能有呢個可能性係啊。咁啊未去到高潮嘅，係嚇。可能令到佢即係有種幸福嘅感覺啦。咁久而久之咪中意咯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個都可以理解嘅喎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咧就係以上就係5點啦。男人唔壞，女人唔愛啦。咁咧以上內容咧，即係全部都係我交噏嘅啫嚇。咁如有類從，實屬巧合啦。咁咧希望大家好男人就主動啲啊。咁啊識多即係唔好太過拘謹啦，係啊。咁今條片咁多啦，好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